掣指住佢延伸到兩邊。好啦，我再加多條線上去咧，就等陣我哋縮橡筋啦，右掣內部線間距1個 cm 就可以延伸啦，即刻延伸啦，到兩邊確定。我哋而家揀選兩條線，切揀選晒呢兩條線啦。咁嚟呢度咧，佢有個彈性嘅喺邊，軸性嗰度個彈性咧，開着佢啦，撳一撳佢，呢度打70%，咁等陣佢就會有縮窄個效果啦。好啦，等陣我轉去 3D 之前咧，我就檢查下啲遮縫線先，因為我改過就用個 B 掣。好啦，嗱睇 B 掣咧，嗱呢條線，咁你睇下喺上高有個數值喺度嘅，咁嗰個數值咧就係大咗2.94嘅，咁我將一點拉翻落嚟呢度，佢就啱翻啦。好啦，你拉翻度要補翻俾啦，要拉翻落嚟啦。後腹都係啦，呢度後袖又係將呢度藍色嗰度拉落藍色一點嗰度，跟住咧就將上高度拉翻補翻俾佢。好啦，我哋走去 3D 同 2D 個畫面模擬一去啦，一係開到 3D 啦。好啦，模擬下先。睇下咧，佢有啲雜喺度，但係呢啲雜就好，即係唔係好明顯啦。我就想要佢明顯咧，我哋就要將嗰個袖頭嗰度咧，呢度加翻嗰啲縮窄俾佢啦。咁我喺 2D 度用個 Reset 掣指住呢度啦。咁喺走嚟呢度嗰個屬性嗰度咧，揾個接閘個位置，呢個 click 咗佢，開着咗佢。開到之後咧，佢就有俾你調校嘅。一般嚟講啦，呢個都夠噶啦。我因為咁細隻閘，如果係好似大身嗰啲咧，就要有所改動啦。咁樣佢咧就係每個閘嗰個縮位咧，距離就0.1 cm。佢個長度嗰個縮窄個長度咧就0.4。好啦，我哋俾咗之後咧，你入去嗰度睇睇咧，係有啲咁樣嘅標誌喺度嘅，即係話證明呢條線咧係有縮窄噶啦。咁樣去 3D、2D 嚟睇睇啦。好啦，模擬下先。你咪見到啲雜位啦，係咪？嗱，見到啲雜位噶啦，拉佢咧就會有啲效果喺度。嗰個橡筋嗰度咧都係唔係好夠啦。好啦，呢度車漏咗，有少少開咗口啦。咁我就去 2D 度睇睇啦。B 掣檢查嗱，佢只係車到嚟呢度啫，因為頭先我哋加長咗嘛。好啦，將佢拉翻落嚟啦，拉翻落嚟，用個 B 掣拉就得噶啦。拉落嚟模擬一下咧，佢就車埋咗喺度，車埋咗啦。好啦，呢度嗰個橡筋縮得唔夠咧，我再俾佢縮多啲啦，用個 Reset 掣揀選呢條線同呢條線。嚟翻個彈性嗰度咧，頭先70，我而家想靚啲，咪俾60佢咯，細啲，睇下佢縮得靚啲咧，就會箍住袖咧，佢上高個縮位就靚啲啦，拉靚佢咯。撳個2字啦，等佢喺正面睇到啦。咁啊好啦，嗰閘做完啦，我哋做埋個領啦，嗰領。喺 2D 度，我做咗前領先。咁個駁褲咧，我就先做個駁褲先啦。駁褲我改翻長度，俾翻7個 cm 去。好啦，我而家又用個 Reset 掣指住右掣改變長度。咁啊嗱，轉咗向呢邊就唔啱啦，因為我哋改個領窩而家攞領窩咧就係轉翻末端尾端，咁咪轉咗向呢邊啦。咁呢度 highlight 去打7個 cm。我7個 cm 之後，我哋呢度咧個前領咧就將佢拉翻上2個 cm，2個 cm。嗱，拉嗰陣時撳住佢右掣就得噶啦，2個 cm。好啦，呢度拉翻靚佢啦，拉翻圓少少噶啦。咁呢度咧一定要呢個位置咧一定要平嘅，
咁啊拉低少少咯。你改呢邊，佢呢邊就會出現噶啦。好啦，後腹我改完咗前腹，前腹都係7個 cm 喺度，係咪啊？咁我膊頭一定要啱噶啦，指住佢右掣改變長度。嗱，又小心啦，佢又向呢邊啦。我先打7個 cm 就得，打完7個 cm 啦，我就喺度改翻末端喺尾端嗰度，佢走翻過嚟呢度啦。咁我就係確定佢啦。確定佢之後咧，我就將個後領窩啦改低少少，咁啊撳住佢拉低少少，右掣打1.25啦，打1.25俾佢啦，咁會靚啲咯個領窩。好啦，呢度咧我就睇下平平啦，呢度平啦，呢度咧冇俾佢太彎咁樣啦，拉翻高少少。佢喺100，你睇咪個度數呢度咧？你拉嗰時個度數有得出嚟嘅，大概都係拉翻去120幾啦，咁啊靚啲啦。我做完呢個之後咧，因為我啲唔愛領，呢啲唔愛領貼嘅啦，我就用 A 掣取消佢啦。我另外再做翻一個領內貼，一般領內貼咧，我哋會做係2.5 cm 度嘅。好啦，我撳住呢條線，右掣內部線間距2.5 cm 一打2.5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我哋嗰個裁片咧仲係連動嘅，咁你喺度做咧，佢有兩條線出現咗噶啦。咁我哋暫時咧就唔好做住，undo佢先。好啦，先將塊片嗰個解除連動，佢就冇咗噶啦。咪先啦，你如果唔改咧，你加啲線上咧，佢左右 double 咗啲線，又係啦。嗱，取消連動咧，最好係我哋做好晒嗰個樣片，確定晒嗰個形狀咧，先至做取消連動啦。好啦，最尾先嚟做嗰個領啦。所以好啦，用個reset掣指住揀選，咁佢冇連動咧就揀選晒兩條。用個 shift 掣啦，reset 揀咗線，揀埋呢邊右掣內部線間距打2.5啦。OK， 嗱，佢就會做咗條貼嘅形狀出嚟啦。好啦，做埋個後領啦，shift 啦，揀晒兩條內部線間距又係2.5啦。咁2.5咧，你睇下呢度有冇延長到兩邊嘅話，如果有咧 OK 啦，喺兩邊就會貼住噶啦。等陣我哋吹佢嗰陣時咧就會吹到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就要將嗰個貼咧用 I 掣，咧，我哋可以做一邊又得，做晒成條又得。嗱，做一邊啦，可以指住佢追蹤成為樣片啦。撳一撳佢啦，佢就出一半啦。出咗一半之後咧，我哋想佢出埋另外一半咧，你就可以用reset指住條線，有呢個展開嘅，一展開咧佢就會兩邊會一樣嘅。有時我哋做嘢咧就唔使做晒佢成個都得嘅。好啦，呢條線我哋取消一條線啦。好啦，一般我哋要俾翻啲噏佢啦，俾度噏。做完個後腹，我哋做埋個前腹啦，又係用 I 掣 ，I 就係呢個啦。記得shift 撳咗 shift， 如果冇中線，你咪揀選晒咯。右掣追蹤成樣片，都一樣嘅啫。咁我 delete 咗去跟出嚟嗰啲線啦，冇用嗰啲。好啦，呢度亦都係俾翻個噏位啦，噏位就用翻呢個嚟俾佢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會車縫上去啦 ，M 掣車落嚟啦。總之佢嗰個裁片由左至右，你就呢個左至右。好啦，呢度車嚟呢度。好啦，我哋俾埋呢條線去車住先，我哋最尾唔要嗰時可以取消佢，等佢容易車縫落個三身度。好啦，呢度都係兩個車晒由左至右，呢個車落嚟，呢個又係車落嚟啦。好啦，車完之後咧，
嗱，我哋模擬一下先俾佢，將個裁片擺接近佢啦，用呢個前幅擺翻前幅，後幅我一係拉埋先，拉咗埋咧，可以睇撳個5字啦，上高睇啦，開咗3點，上高睇好啲啦。好啦，咁啊交叉，因為佢咧反轉咗，好啦，我哋轉翻佢得噶啦，轉翻佢。轉咗附近就得啦。好啦，我哋用個呢個十字呢個指住佢右掣，我要車入邊添加到裏邊，撳一撳佢，佢就添加喺入邊噶啦。呢個都係啦，添加喺裏邊。好啦，我哋就模擬啦。模擬咗之後咧，我睇睇佢個 2D 有冇車縫到先。嗱，下底呢條線佢冇車到咧，就變咗係浮喺面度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再俾翻條線去車，有冇車到先？3D。好啦，我用翻呢個掣，指係右掣，添加到裏邊，咁我就會十分黐咗埋佢啦。咁快 turn 啦，因為頭先可能擸咗第二個車縫嗰度。再除翻佢嗰個硬化。好啦，我將個動作仔細咧擺低少少啦。好啦，成個我哋做起嗰條裙又做起咗噶啦。咁跟住落去咧就會做咧加啲花啦，做埋嗰個渲染啦。再做埋嗰個行 catwalk 啦。咁我哋可以將呢啲線咧，等陣我哋將啲線咧取消咗佢先嚟加啲花啦。好啦。